80包要插到落底嘅喎，卡住咗啦。就係你啦，係啦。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又嚟到青衣。冇錯啦，因為咧真君大我哋又嚟掃街啦。上個星期好似有次夜市喎。上星期嗰個係政府嘅夜繽紛啊，青衣好繽紛。好繽紛。所以而家我哋咧就係大人就繽紛紛。好啦，我們是不是1000塊吃得飽？1000台幣，對不對？對。咦，佢上年咧呢度咧擺埋檔嘅喎，今年冇嘅。啊有啲乾貨，但係咪少咗咯檔？太入面啦。係咪頭先落咗雨咧，所以而家少咗人嚟咧？有呢個蚵仔煎大王，但係已經冇人排隊啦。定係啲人以為上個星期就係咧，所以誤會咗。唔會係士林觀光夜市蚵仔煎40蚊飯，我上次係咪又食40蚊飯？上年50蚊啊，即係減咗價今年。係咪淨係得蚵仔煎減咗10蚊，其他嘢冇減到啊？其他嘢都冇乜，都係咁嘅價錢啫嘛。都係咁嘅價錢，俾一份啦，唔該。好肥喎你啲蠔，係肥過我，肥過你啊！真係㗎，唔係講笑。香港蚵仔煎第一係啊，檔。咁咧就40蚊加10蚊咧就有嘢飲嘅。咁頭先姐姐咧就話咧上年係賣50，但係咧我哋睇翻條片咧原來係30。呢個台灣士林嘢食好長喎，蚵仔煎。頭先真係咧用一隻蛋6隻蠔，唔係好值得排1個鐘喎。不過30蚊啫喎，30蚊啫喎。通脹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人工冇通道喎。好似足料咗添喎。我知啦，上年6隻蠔30蚊，今年咧好似咧有成差唔多8、9隻㗎。但係依杯桔仔茶咧，頭先佢話加10蚊咧，佢讚你個袋話靚喎。係啊，即係加10蚊就即刻讚你個袋啦。但係我覺得淡啲咯。咁上年咧我就話30蚊排1個鐘咧就唔係好值得排。如果佢而家咧唔使排隊咧，賣翻30蚊咧，我就覺得好好食啦。上年你食到殼，今年到我食到殼啦。分殼同味啊！呢度酸奶喎，呢個爆飯。酸奶會冇酸咩？爆炸糖遊戲點樣玩啊？成人10蚊，你攞到幾多就幾多。哦，寫咗出嚟嗰啲唔就唔計嘅，咁你攞卡住咗啦。就係你㗎啦，係咯。84嘢84蚊好抵啊，好抵啊！多謝多謝。10蚊84包，爆炸！我呢個35蚊甜品好抵食啊！我哋呢度3樣嘢底咧就揀1款啦，咁跟住材料前面咧就3款，咁咪荔枝爆珠咯。後邊嗰個咖啡水晶，要啊要啊要！咁而家係幾多錢㗎？呢度就細杯35蚊，35蚊哦。3色椰果咯，滿足啊！仲有好玩啊！84包。初時諗住話8包已經係人之義重啦，攞84包。揼落爆炸糖咧，即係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好得意啊！應該我哋揼埋嗰84包落去，哇！一次過爆炸落個口度，好飲喎！佢唔知點解咧有啲咖啡味喎，而家你呢個。因為我呢度有個 topping 你落咗咖啡粒粒嘛係咪？係啊，可能佢用唔咗落去。洋磚金綠豆咖啡正啊！係咯。你食爆炸糖啊你？啊！嗱，大家都嚟挑戰我，睇下可唔可以多84包好唔好？呢度都有火焰雪糕喎。好多火焰啊呢度。係咯。台灣食過你。煮你隻蜆。係喎，煮你隻蜆我哋都好耐都冇食㗎喎。誒食爆腸啊！爆腸好犀利啊！檸檬爆腸。因為我哋落咗檸檬粉啊。呢個爆腸咧真係好多汁啊！係啊。我哋之前喺年宵咧食過一次㗎嘛。呢個雞肉又夠嫩喎。係啊，好多汁一咬咧，砰砰砰砰。因為呢個咧70蚊大滿貫，所以咧我哋會有花枝丸同埋甜不辣嘅。係啦。但係甜不辣同花枝丸咧就唔係滲檸檬，係滲咗呢個淮鹽嗰啲啦。咁咧忽然之間咧，我覺得我哋可以翻咗去台灣咁啊。係啊。如果大家冇睇，我睇翻右上角咧，食呢個猛甲啊 Samantha 嘅花枝丸同埋甜不辣啊。係啊，呢個好適合花枝丸。花枝丸係啊。我中意食。鹹糊嘅花枝丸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又食咗一個咧好正啊，叫推推蛋糕。呢個好得意喎。推推蛋糕。好似打針推啲。即係推佢食。好得意㗎！開頭以為海綿蛋糕，原來好似啲 mousse 咁樣㗎。我中意食呢個啊！蛋糕好軟啊！佢啲海綿咧鬆鬆軟軟㗎喎。佢話點解啲蛋糕咧有啲粒粒喺度咧？粒係咩？黑色嗰啲點點？應該係嗰啲茶葉子定乜嘢？哦，因為太茶佢要做到嗰個濃味。好推介啊！食呢個泰式奶茶。推係咪？推，我推的蛋糕啊！媽媽幫我哋買個冰啦。係咩？多謝你啊！多謝。有咩好食啊？呢個鳳梨都好食。菠蘿手棒冰，呢叫手棒冰咧？手捧冰，捧住。捧我手捧冰我。哇！敏感牙齒好唔得啊！菠蘿刨冰啊！
一人一個菠蘿，有3片嘅。最正有菇咯，已 Mr. Cool， 但係你話啲冰比較硬係嘛？喺日本食嗰啲係鬆軟啲。係咯，我敏感牙齒都刷咗阿 Eden 啲牙膏都唔係好得啊。咁你要轉出姜濤牙膏啦。韓國明洞燒火焰芝士粟米龍蝦14寸100。哇！呢個係100蚊。 100蚊就係有8寸串燒入嚟嘅，都係窿蝦葱。我哋想要個龍蝦套餐啊！我哋可以揀8寸串燒嘅。我哋每樣1寸就6寸啊嘛，然之後就再加1寸多1寸鰻魚多一個5花腩咯，好嘛？其實都得啊，冇所謂啊，好啦。呢啲古天樂跳喎呢個。你去跳我幫你揸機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嚟啊！龍蝦味套餐啊！點啊？你個龍蝦味頭先咧，佢用咗好多牛油去整咧。頭先我喺隔離咧，好香牛油味嘅喎。係啊。咁佢都有頭先我食咗咧個龍蝦味咧，都有龍蝦嘅鮮嘅喎。但係你就話比較淡身係咪啊？係咯，但係都係啖啖肉咯。你係中意食濃味，咁呢啲串燒好啱你啦。佢比較濃味啲嘅。係啊，好濃啊！頭先咧，我咧話想要2個鰻魚，你覺得個鰻魚好鹹係嘛？你呢個啲串燒都好鹹，我覺得。啊！可能你唔中意食咁多土匪雞翼味，你唔中意個浸土匪雞翼味啊？咁你中唔中意我跳舞嘅味道啊？格格不入啊，人哋有啲好豪邁啊嘛。嚟豪邁，食一個豪邁嘅5花腩。SY 食唔食絕汪賓啊？仲汪賓30蚊，絕汪賓好平喎，平過葵港喎。係咪啊？但係咪一樣咁多芝士啊？原味係30，其他味係40咯。咁即係一樣價，如果40。原味唔知咩味原味冇芝士咯。呢檔係食泰式嘢嘅喎，正泰喎係嘛？應該係太正啦。太正啦呢個。哇！佢燒整咩喺度？你呢啲係整乜嘢肉碎啊？學生菜包。哦。我都想試下喎。隨便睇下，要嘅話就即刻炒。呢啲咪落落去㗎？呢啲係嘛？呢個就臭豆腐。我臭豆腐嘅，哦，我以為落落去我生菜包度。好食生菜包先。但係嗰啲肉咧係辣辣地咧，醃咗咧幾入味嘅。係有啲辣味咋，好香嘅泰式豬肉味。幾好食喎，我覺得。嗱喺台灣我就問啦，100蚊係幾錢港幣啊？咁15蚊係幾錢台幣咧？而家60喎，60蚊台幣就有個生菜包啦，係咪好抵啊？頭先生菜包隔離咧都係食泰國嘢嘅，都係泰式嘅。係泰式嘅。哇，好正喎串燒。呢啲20蚊串，哦，20蚊串，可以任興啊。 50蚊3串。呢個炸三文治唔知咩嚟日嘅。韓街美小吃喎。似唔似一個？炸雞喎有個。試下，未試過。生朱古力喎。唔該，我想要個炸三文治，要綠茶朱古力嗰個。點解我哋食完韓國嘅惡巴之後咧，又食韓國嘅甜品咯街邊小食。喎？冇錯啊！係啊，我見呢個。咩事啊？我見個芒喺度，點解跌落嚟？係啊，我哋支棒唔掂啦，要換嗰支棒啦。佢嗰個成個精髓咧係個生朱古力啊，因為個朱古力咧係軟軟腍腍咧，一含落口咧就溶咗，唔會硬骨骨咁樣咧。係啊，原來生朱古力就係咁講。即係咪咧拍開佢接近？係啊，冇錯啊。但係反而咧，如果咧，譬如咧，我哋識嗌，然之後咧，佢個多士先識炸，咁咧就可以做到咧冰火嘅感覺，因為嗰啲 cream 咧係凍嘅。係啊，仲有好多啊 cream。哎，我揾到啦，大菜糕啊！好啊，係一隻有杯裝嘅咩入邊？哦，咁啊食雞蛋啦，傳統啲啊。一個雞蛋，唔該。呢個腍啲嘅。係喎，真係唔同之前食嗰啲大菜糕咁樣啊。之後咧硬結實啲啊。可能佢落。佢有陣香味喎，呢個。香唔香啊？食大盤咧要食大菜糕㗎，其實其他嘢都唔傳統嘅，大菜糕先係傳統。你睇你個仔都有愛心啊！你起冇愛心啊！再傳統係食嗰個西瓜嘅，唔得個西瓜插支飲筒落去飲嗰個啊，40蚊當年幾貴啊！你唔中意食大菜糕嘅？走啊！呢度又有喎，微笑雞蛋仔，上年又係微笑雞蛋仔，今年又微笑雞蛋仔喎 ，SY。係啊，咩上年係喺灣仔啊。灣仔，你睇下個妹妹幾多嘢有翼嘅。買外賣啊！頭先你話想買咩沙律啊？木瓜沙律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你想攞翻屋企食係咪？係啊係啊！我可以買鳳爪啊，同埋我想要支龍眼水啊。龍眼水12蚊，要個班蘭包啊，不如。係咯，呢個班蘭包。班蘭包。要一盒一個啊定點啊？要
要一個試下得唔得啊？可以。係啦。哦係喎，泰國唔同香港嘅喎，後邊真係寫住維他嘅喎呢度。我想買一串，我哋想要呢個八爪魚同埋雞腎啊，唔該。八爪魚雞腎好啊。呢個配搭咧甜醬芥辣就真係好傳統嘅啦。係。食滷味係缺一不可，甜醬芥辣，除非真係接受唔到。好 ，thank you。芥辣啦，係正嘅 ，OK 嘅。好，唔該晒，好，唔該，拜拜。再有點睇？好啦，頭先咧我哋咧就買埋呢一個嘅班蘭包，個班蘭包咧我未開出嚟啊，已經聞到好香嘅班蘭味。我好中意食佢個軟腍腍嗰個包啊，同埋好多班蘭咧流心嘅。呢個維他奶同香港嘅一模一樣，我覺得。我覺得甜啲咯，比香港。但係我中意佢樽咯，個樽好靚。係，我啊中意飲呢個龍眼冰，真係有龍眼嘅。係啊。佢咧比第一檔嗰個蚵仔煎咧好濃味啊。蚵仔煎嗰個10蚊個茶，請茶一杯咯，為咗。冇錯。阿太今日最難忘你食乜嘢啊？應該係一個爆番啊，因為個爆番咧有楊枝甘露啦，再加埋嗰啲爆爆糖咧，好好食。同埋我哋夾咗84粒。係啊，爆爆糖真係點食得晒啊！我最中意就係嗰個冰啦，個冰可以 calm down 啊嘛。但係你話硬嘅？喺炎熱嘅夏天，作為一個同伴。但係我中意跳舞喎，惡巴跳舞，5個惡巴一齊單成，係咪好開心啊？好繽紛添啊，簡直係。未知落個生腸同埋雞腎咧，好爽啦個雞腎。唔係生腸啊，八爪魚啊，去親深水埗我一定嗌呢個八爪魚啊嘛。去翻嗰間。上次阿 SY 話你有食啊，我次次嚟我都食嘅喎。1年5日啊！呢個真君丹，而家開始多人啦，入夜你睇下，開咗燈同埋啲人咧開始嚟啦，靚好多。咁大家如果想同惡巴跳舞嘅話咧，就得翻4個啫，第5個咧就翻去旺角屋企，見唔到第5個。攰啊，受傷咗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到呢度咯喎。好。咁啊，下集先再見咯喎。係，再見啦。拜拜。有圖有真相，人人食過頂呱呱。14寸啊，真係100蚊14寸，韓文點講啊？衝！即係衝14寸。好，清衝。好。講咗啦。你唔係話推嗰個我推的蛋糕咩？係喎，唔記得咗添。係咯。我推啲蛋糕我中意啊。係啊，個蛋糕幾好食嘅。因為我推啲蛋糕咧好多 cream 啊，我中意，同埋咧我唔中意食嗰隻海綿蛋糕硬實實嗰個海綿蛋糕嘛，佢唔係硬實實㗎。點解啲蛋？咩事啊？我跌咗落去添，呢個冇事。